呢一段由港九拯溺員工會救生員喺清水灣影到嘅影片，可以清楚見到水龍捲貫通海面同埋雲層，呈現一個巨型漏斗形狀。星期日天氣持續唔穩定，天文台喺上晝一度發出黃色暴雨警告信號，並指喺上晝嘅9點半左右喺清水灣出現水龍捲。天文台又預計天氣未來幾日仍然唔穩定。電腦模式嘅雲雨預報圖咧，我哋可以見得到啊。咁低壓槽喺今日同埋之後2日咧，係會為廣東地區咧繼續帶嚟一啲驟雨㗎。我哋預計未來1、2日咧係會間中有驟雨同埋狂風雷暴啊，雨勢咧會有時較大個噃。去到今個星期嘅中期咧，我哋預計仲係會有幾陣嘅驟雨㗎。天文台又特別提醒各位 DSE 嘅考生，出門口之前要留意天氣消息，同埋預留充裕嘅交通時間，以免影響考試。倒冧喺路上面嘅大樹高18米，樹幹直徑約50厘米。有消防喺移動嘅過程中，俾大樹反彈撞到彈起。即使出動11個消防員同大樹扯大纜，但係大樹喐都唔喐。有小朋友喺旁邊吶喊助威打氣，好似有啲效果。跟住就係用電鋸將大樹斬件上。上次係佐敦加士居道20號近衛理道交界，星期日上晝11點半，黃色暴雨同埋雷暴警告生效期間，西洋波會裏面一棵大樹倒冧喺行人路上邊，砸中2架私家車，包括1架 Benz 車頭凹咗，車身出現輕微裂痕。車主喺冧樹清理大致完成嘅時候，將架車揸走。消防出動3架消防車，將衛理道全線封閉大約1個鐘頭清理冧樹。查實架車泊街遇上惡劣天氣而損毀，車保包唔包㗎？歡迎大家一齊入嚟留言討論下。大樹冧咗落去纜車嘅路軌，工作人員冒住雨搶修。據了解，受影響嘅範圍達到20乘30米。警方同消防亦都接報到場協助清理。從另一個角度可以見到大樹連根拔起。星期日中午時分，黃雨加上猛烈嘅陣風，令到半山八家道嘅呢一棵直徑超過1米嘅大樹都頂唔住。受事故影響，山頂纜車服務一度暫停，而喺傍晚，網站就仍然顯示服務會稍為延遲。架小路寶的士撞到成架反晒肚，而另一架的士就撞到車頭蓋都變埋形。星期日凌晨，小路寶的士沿荃灣大涌道迴旋處行駛，準備駛入往九龍方向出口嘅時候，被一架由大涌道駛出嘅的士撞到。65歲姓葉嘅小路寶司機頸背受傷，而乘客就手頸受傷，被送往仁濟醫院治理。而另一個66歲姓李嘅的士司機冇受傷，不過佢嘅乘客同樣手頸受傷，清醒送院治理。警方正係調查意外嘅原因。星期日係全港戲院日，全香港嘅63間戲院所有戲飛嘅票價都係30蚊，希望吸引市民入場睇戲。不過位於新蒲崗嘅嘉禾啟德早前就宣布做埋戲院日，星期一就會結束營業。我哋就喺星期日嘅朝頭早嚟到戲院視察，現場嘅人流唔算特別多，唔少人入場之前都買爆谷同埋汽水。根據嘉禾網站顯示，呢一日大部分嘅場次都接近爆滿。而有平日離開呢度睇戲嘅市民就話，主要係中意呢度夠平同埋就腳。有啲可惜嘅其實，因為始終都係嚟過呢度，有啲留低咗啲即係啲感覺喺度。最主要係平咯，其實。咁如果依家冇咗嚟緊，諗住點樣去解決你想睇戲嘅心情？去九龍城廣場嗰度睇。冇乜太大感受。係因為少嚟。真係少嚟嘅，始終香港戲院都有啊。咁你話我少咗一間，咪第二間咯。咁但係你話30蚊就真係好平，即係起碼30蚊你娛樂到你個幾鐘頭。依間戲院啊，我諗1至2次啦，係啊。咁你覺得呢個戲院嘅感覺係點樣？即係可能你對比出面嗰啲。
依間戲院係直頭係差啦，啲院又細，即係嗰個即係個熒幕同啲凳咧平排㗎，成日會俾前面啲觀眾遮住啊，所以一啲觀影經驗一啲都唔好啊。純粹因為近嘅啫，我哋係觀眾入戲院睇戲咧，純粹係睇下嗰啲戲好唔好睇，值唔值得入場撐嘅。咁如果啲戲即係早輪啲港產片好睇嘅，就算佢幾多錢嘅戲票，我哋都會撐咯。咁但係唔會因為30蚊而特登睇戲咯。大學站月台上蓋被狂風摧毀，月台由半露天變成露天，工作人員擒咗上頂進行緊急維修。星期日本港雷雨，大學站北行月台大約25米長嘅上蓋懷疑被狂風摧毀，好彩冇釀成傷亡。搶修期間來回方向嘅列車要暫時使用大學站2號月台上落客，而來往金鐘至到羅湖或者落馬洲，整體嘅行車時間就額外多咗3至到5分鐘嘅車程。去到下晝4點幾，維修工程完成，列車服務回復正常。唔同嘅大麻製品包括大麻糖、電子煙用嘅大麻煙彈、大麻曲奇同迷幻蘑菇，仲有毒郵票。行動中，警方亦都檢獲大麻花同埋海洛英，市值超過1200萬。東九龍總區反三合會行動組喺日前展開代號黑焰嘅打擊毒品行動，喺油塘2棟工廠大廈單位檢獲呢一批毒品，拘捕一個25歲嘅本地男人。我哋嘅人員亦都喺其中一個嘅單位裏面檢獲一啲合適去製造同埋包裝毒品嘅工具。我哋警方相信喺今次嘅行動裏面已經成功切斷咗呢個販毒集團嘅供應鏈。呢個男毒販而家正俾我哋扣查，警方我哋會繼續追查涉案製毒原材料嘅來源。嗰個男人目前被暫控一項販運危險藥物罪，案件星期一喺觀塘裁判法院提堂。明明係食宵夜，食到要拎鐵通利刀。星期日凌晨時分，10幾個熟客喺屯門順達街嘅一間食肆消遣，點知期間有人因為態度問題同人發生爭執，有人嬲到要吹雞。冇幾耐，5個人就用鐵通同埋刀衝入食肆，向55歲姓田嘅男人狂斬。兇徒事後就登上泥頭車逃走，事主頭部受傷清醒送院。警方接報之後喺富泰村附近拘捕41歲姓蔡嘅男人，佢涉嫌傷人，正被扣留調查。受廣東暴雨影響，昨日正進行嘅肇慶登山越野賽被迫中斷。有網民發影片講話，受強降雨天氣影響，肇慶鼎湖山100越野賽啟動熔斷機制，多人被困喺水流湍急嘅河道入面，旁邊有人正喺度施救。當晚賽事組委會向南方都市報表示，比賽已經及時中斷，所有參賽選手都已經順利抵達安全嘅區域。據網民發布嘅影片顯示，因為暴雨，越野跑途中發生山洪，河水浸過參賽者嘅腰部，好多參賽者都着住雨衣，但依然冇辦法抵擋大雨。工作人員同參賽者喺山中嘅房屋中避雨，旁邊仲停有警車。來看看勇士們。上個月離世嘅小天瑜，星期日朝早舉行大殮，爸爸媽媽仲有哥哥，朝早嚟到殯儀館。儀式之後，遺體喺屋企人嘅陪同之下，由靈車移送歌連臣角火葬場火化。遠離痛苦，天瑜最終成為一縷輕煙。我相信呢個係我哋喺塵世間一個暫別，即係我相信我哋
日後會喺天堂再見。